你喺 DSE 度都攞到好嘅成績啊，咁想問你係入到邊一間大學？我最後就入咗。你最想感謝嘅即係老師，你可以講多過一個㗎嘛？我諗，與其講最想感謝嘅老師，我覺得每個老師都有佢自己最值得感謝嘅位嘅。其實即係各科就即係如果按順序嚟講翻話，中文科我最感謝小明老師，佢願意去上堂俾咁多練習我哋做啦，然之後講解嗰啲課文啦，真係好難得，而且佢作文仲會專門去俾 feedback 我哋，呢啲係好難得。英文嘅話，我就一定要感謝周鳳儀老師，佢俾好多課外嘅協助我，即係無論係 reading 定係 writing 咧，佢都課後會俾練習或者專門去同我講解嗰啲作文邊度做得唔好啊，咩地方可以改善啊呢啲啦。咁數學就更加唔使講，陳書怡老師上堂俾好多靈感我啊，教識我好多知識，呢個都係非常感謝佢，而且佢仲要係教我兩科添，教我特別多嘢嘅。咁選修科嘅話，我都要感謝翻吳追明老師，佢係帶領我行入物理嘅世界啦。佢真係發掘咗我對物理嘅興趣，從而令到我開始去鍾意學習呢件事。咁所以係好感謝佢，而且佢亦都係最後引薦咗我去讀化學科嘅第一位老師。咁所以我都非常之多謝佢引薦我呢件事。然之後就要講到黃子聰老師啦。咁佢好多謝佢平時即係課外仲會教識我好多唔關 DSE 事嘅知識，令到我喺即係資訊科技呢方面做到了解科技，而唔係淨係可以答到 ICT 卷上面嗰啲問題。咁跟住落嚟就係化學啊，亦即係最後一科啊。最多謝徐茂老師係，因為我係中五加修化學，咁所以佢嗰陣時係咩都唔識，就係徐茂老師俾我所有嗰啲練習啊，同埋上堂啊。嗰陣時問佢好多問題，佢都最後一個一個咁答咗我。好多謝徐茂老師係3個學期嚟教識我非常之多嘢，都喺課外擺咗非常之多心機，所以呢個好多謝。係，咁你啱啱都講過啦，即係你有相信呢一啲老師對你好大嘅幫助。咁你啱啱亦都提到你係中間再修化學嘅，咁你有冇啲咩即係學習方法可以分享？即係你可能自己嘅習慣。學習方法嘅話，我諗我可以先講 physics 先，因為我哋學校老師講嘢有時候好快嘅，咁我會話學習嘅方法就係喺落堂嗰陣時先諗明咗嗰堂教乜嘢，然之後再去聽下一堂。咁嘅話就可以比較容易吸收到而家嘅知識，去方便你再接收之後嘅知識，亦都方便你將新學嘅知識同舊有嘅知識產生聯繫，咁就可以記得更清晰，理解得更深刻咁咯。你會 prefer 多啲，即係喺上堂嗰陣，即係專心咁樣聽佢講啦。即係有啲係淨係聽啦，有啲咧就係咁作 notes 啊。咁你會係偏向邊一個方面？要諗下。我覺得上堂 drop notes 係冇乜用。我覺得，與其將老師所講嘅嘢全部抄落嚟，不如認真先聽咗老師所講嘅嘢，然之後將老師所講嘅嘢總合成好少嘅但係有用嘅知識，然之後用好少嘅方法寫喺個筆記度。我認為筆記佢唔應該係將你嘅知識寫上去，而係要將筆記應該係要指引你去諗翻起你曾經思考過嘅思路，呢個先係筆記最重要嘅嘢，而唔係將老師所講嘅嘢抄低咯。好，咁你都讀到咁多科啦，咁你係點樣平衡每一科嘅學習？即係雖然你讀嘅即係大多數都會揀係你自己擅長嘅科目去讀啦，咁即係有時都可能即係成績可能會即係冇咁好啦，咁點樣去避免偏科？即係點樣去平衡咁樣？
避免偏科。一科讀到差唔多，我收手去讀啲弱勢科目咯。即係對我嚟講就係英文係特別弱勢嘅。咁所以我數學 feel 到 handle 到嗰陣時，就會去轉讀 Chem 啊、讀英文啊嗰啲。即係將強勢科目嘅嗰啲多嘅心機擺落去弱勢科目嗰度嘗試補足咯。好，咁你即係相信你讀咁多科啦，即係當然會有壓力大嘅時候。咁你會唔會有咩緩解壓力嘅技巧？即係或者習慣？壓力大嗰陣時，最好就梗係去揾 friend 啦，或者一齊打機啊、一齊傾偈啊嗰啲，最好嘅方法嚟㗎啦。冇理由係自己一個人㗎，你壓力大嗰陣時。好，咁即係你有冇遇過即係啲咩好 depress、好失落嘅時候，好似對學習冇咩興趣嗰陣，咁你又係點樣即係面對呢一件事？對學習冇乜興趣嘅話，我記得我有一次係就係讀英文嗰陣時，就係讀到一個境界之後，突然之間覺得唔想讀書，即係有時係會有呢種好 depress 嘅情況嘅。但係通常呢種時候，我就會2-3日唔讀書，然之後我又會正常翻。係真係完全唔讀書嗰種，即係放學就直接走，全日唔掂書，然之後過翻幾日又會正常翻。好，咁即係 overall 啦，即係你喺理中都讀咗係6年啦。咁你覺得係點樣影響到你未來嘅學習或者生活？我覺得理中唔係以成績去，即係佢最核心嘅價值唔係成績啊，而係學生之間友好交流啦，亦都包括學生同老師之間。咁我覺得理中最好就係佢呢個氛圍，佢令到我喺人際關係嘅處理上更加擅長啦。好，咁最後你可唔可以即係俾師兄師妹啦，即係一句鼓勵嘅話語，或者你覺得係平時可以鼓勵到你自己嘅金句咧？我覺得如果係俾我翻去嘅話，我會想同嗰陣時嘅我自己講話，睇少啲短影音嗰啲，然之後嗰啲短片啦，因為嗰啲並冇乜實質嘅幫助啦，反而多啲同 friend 有深刻啲嘅交流，做一啲會令自己有滿足嘅事，咁就足夠噶啦。即係，即係珍惜現在咯。好，咁我哋嘅訪問都係即係到而家就完啦，都多謝你參與我哋嘅訪問，係咁。好，多謝晒啊，唔該晒。